歡迎嚟到喂救你！好啊！今日我哋請咗一個識咗都係好耐嘅朋友喎，老屎忽係話樂哥，咩老屎忽啫？有幾老屎忽啊？你係最頭嗰啲會員嚟㗎喎，最頭嗰一批喎，又唔係好即係而家計翻條數，連埋車都而家係10幾年，係啊，10幾年，差唔多。第一批老屎，仲唔係老屎忽啊？應該唔止啊，雙位數啊，20字頭啦，差唔多。我同啲話冇見30年啊10幾年啦，講大真係少㗎嘛，但但係佢冇變過喎，佢真係唔係，佢有瘦有肥，有瘦有肥咁樣，差唔多啊。覺得有變咗啊個樣，靚仔咗，舊時靚仔咗好多，不收邊嘅，靚仔咗，見到佢身家又變咗，身家縮細咗。呢哇！呢個真係我收翻遮住先，遮住先。到好啦，到入正題，係揸幾多年車啊你？係用幾年車？係啊50幾廿年嘅揸咗。揸10幾廿年牌嘅，係啊，我真係同佢差唔多啦， 10幾廿年牌咯。都係玩一開始係巡邏車啦。係啦。咁多車唔揀一買巡航，點解要玩巡航？威啊！冇啊！見到有一日喺見到喺街度有人揸類似哈利嗰啲，咪覺得咦好型喎！應該係我嚟嘅，你個口號咧？ Chop is my life。唔得要講得型啲，大佬。Chop is my life。我呢個係咩？唔知啊。運子一算喺度。係啊，即係第一步就 Jetstar 1揸400，但係我係完全冇印象係揸呢部車。有張相仲喺我屋企。係咩？做咩？有人就唔知佢喺邊啦，係咪？我係印象係 Speed 啦，已經係。堆填區嚟㗎。識佢都係巡航。堆填區。魔神啊！記得就係 Speed 咯，冇乜印象佢架 Jetstar 嘅。跟住就一揸架車就加入咗，識咗我哋啦。係啦，識咗你哋。咁你覺得我哋呢度呢班人即係玩咗咁耐啊？覺得佢哋我覺得你哋啊，成班戇鳩，成班出車咁樣都唔係油車好嘅，吹水嘅係嘛？開車名大佬，一天開啫。唉，以前嘅成班都唔知做乜咁樣，又話出車出咗半個鐘頭都未出車，係嘛？係啊，等嚟唔開車咁咪包一啲時間開車，跟住5個鐘係食咗10支煙嘅，食咗10幾支先開到車啊！你哋真係，但嗰時好玩嘅，都唔知咩車隊嚟嘅真係。全部都後生係好玩嘅。唔係後生唔同嘅，後生可以玩老嘢，而家叫你咁夜得唔得？唔得啦，老啦。你仲有冇玩過第二啲車隊㗎？冇啦，真係冇。啊，得一隊。係啊。咁你係點啊？冇都有嘅，咩而家好興嗰3間公司車隊咯。冇啦，都冇玩。3間公司車隊，好大公司啊！3間先，點解我唔明啊？邊3間先？咩包啊？咩中身咩團啊嘛？而家話咩團啊？而家話算啦，有嘅。嗰啲唔好計啊！嗰啲唔計啊！嗰啲唔計啊！嗰啲真係嗰啲全部唔係啊！嗰啲唔係。跟住就 Speed 啦，係嘛？第2部。類似啦。跟住第3部咧？第3部咪冇有波把 VN 咯 ，VN 3部啫，定係？係咯。喂，嗰時我哋出車玩過啲咩？哇！咩都玩㗎喎。女人。真係。佢好想玩。女人去晒你嗰度。喂，我都想啊！真係屌。去中秋節去放火啊？唔係放火玩。唔係我哋嗰個叫做好啦，我哋喺條村嘅，咁啊喺條村燒月餅，係啦，食燈籠，係啦，係啦。黃竹圍村邊度嚟啊？哇！喺西貢嗰邊嚟嘅好似係。西我唔記得咗啦。後啲係咪西貢啊？我唔記得咗呢總之係雕空我嘅，記得係嗰條話好猛鬼咁嘛。係啊，而家都仲係傳緊好多鬼故啲嘅，鬼都驚啦，落歸度一開頭問候埋啊啲鬼嗰個離遠已經屌你老哇！啲鬼都走，跟住咧有咩玩啊？你個哇！咪探險啊！其實我哋好多嘢玩嘅，有浮潛啦、浮潛啊、釣魚啦、釣魚啊、探靈啦、探靈啊探險啦、喂去啦。總之你哋諗唔到嘅嘢，我哋都會做埋。我哋嗰時應該拍片，嗰個年代咧每個星期咧都好期待星期六晚，咁啊夜晚9點鐘搭車。啊係啊，逢星期六逢星期六晚玩燒晚，玩到翻屋企差唔多天光嘅，有時食埋早餐先翻屋企，有時就走埋早場，唔使瞓。川龍早茶，屌跟住就可能你係咪次次都玩到尾咁就？多數係啦，佢都係嘅，佢都係，多數係啦。我時話點解好似唔撚使做咁我哋嗰時真係唔使做啊嘛。咩我要做嘅喎？你不嬲都唔使做啦，翻工都好翻嘅，唔係抽到時間嘅，抽到時間。冇錢點改車啊？
咪係咯。咁你翻工唔係啊！我最畢生難忘阿樂有一次嗰時同阿豬仔佢哋4-5架車，我哋喺港島區喺度揸，跟住喺度遊，跟住唔知點解個的士佬就冚落阿豬仔啦，阿豬仔好撚氣，即刻一嘢閂停個的士佬，車喺度屌，係咁屌得好撚勁之際，跟住突然間後邊有把聲好撚大聲，乜嘢啊？屌你老母！一定係。係啊，都算啦，佢一出場好撚型，跟住我聽到叮叮。佢成架電車，佢揸架電車，係啊，工作係揸電車，佢唔停部車先好笑喎，部車唔停喺度流緊，落車話走音添，佢落埋車喺度，咩啊？呢個中人係嗰邊個幫緊大嗰下？佢又唔係好幫啊，但係記唔記得啊？我有啲印象。有啦，應該。有印象。的士我唔記得，我覺得係啲停架車啊，係啊，因為架車係冇停過嘅，佢架車流嘅，佢哋跳咗嚟，係啊。跟住啲電車就望晒出嚟咯，好犀利喎！咁多年前都已經有好印象，好大，我就唔記得咗。最後交係咩咧？屌完幾個就上翻車走啦。係咪嗰啲？係咪第日要收到冇事，完全冇事。嗰時嗰啲年代唔會。冇事，完全冇。揸電車好玩啊！我未識過揸電車嘅朋友。O K 㗎。真係覺得好玩係啊！揸電車。嗰下你真係好撚型。有時喺我生活中樓下有個好撚揸嘅人車，無啦啦人屌咁，我以為的士佬吹雞，唔知把聲咁熟口面嘅。哇！我唔記得咗。係嘛？你唔記得咩？你自己記得都有啲咩怪事啊、啲趣事啊？唔係啊！太多趣事，太多怪事出嚟聽啦。大家都最開心。我哋車隊真係好，即係好特別嘅，即係唔同其他。你個特別啫，人哋嗰個其實就係啲人奇怪嘅。其他車隊會拘謹啲，但係呢個車隊反而就係你中意講乜做乜，冇乜所謂。冇規冇矩。冇規冇矩嘅，即係大癲大肺嘅。又唔使交會費係嘛？係啊，又唔使話又唔使下節張會章出嚟係嘛？係啦，又唔使又話要出嚟點啊！玩到幾點都得。係啦，即係我係中意一樣嘢比較 free 啊，係咪 free 啊？free 啊？free 係自由啊？free 最緊要正面。仲有咧？有啲咩開心唔開心？開心啊比較少。你好似喺車隊打過人。打過人？我嗰個睇打啦我嗰個都係嘉賓之一。哦，咁我高你我哋唔好講邊個啦，我哋係唔好開名好啦，高啲，因為嗰時大家後生有條火喺度咧，都有嘅，即係唔會收埋心，一唔中意咧就如果上線嘅，你都打過佢，你哋冇啦，你加翻嚟，你邊係加翻？唉，呢啲乜打不相識啊！乜打不相識？就做嗰班朋友係咁噶啦，朋友。嗰時大家都嗰時大家年輕力壯，朋友，我哋一齊打過人都試過啦，係嘛？一齊打，我哋唔好講有咩人拉人哋嘅。你呢個車咧係幾好玩嘅，所以點解玩咗咁多年咧？就係你都好似冇走過，冇走過，即係唔係死我啊？係即係都由頭玩到落尾嘅，而家都仲有出啊，都有，唔係有時間都盡量都會出隻鞋。你食屎啦！冇時間屌你啊！冇時間都冇辦法。嗰時大家即係識嘅朋友又差唔多啦，咁啊每個晚都定期去嗰度等啊咁樣，都等埋都。其實而家都有啲咁嘅朋友喺度，即係其他嘅車隊都好多人㗎，即係變咗做翻我哋舊時嘅嘢啫嘛。都仲要喺小馬喎又係。而家唔止一隊添。有啊，我成日 Facebook 見到有啲唔同車隊都係喺小馬。過氣㗎，我哋嗰個年代，而家有第二個年代嘅人㗎啦，我哋真係後浪推前啦。講翻我哋舊時嘅嘢啫。我哋俾人推走咗。都係重複㗎，我哋都係。萬聖節都係玩翻我哋嘅萬聖節嘅嘢。係啦，睇翻佢哋都係好似做翻我哋以前嗰種年代嘅嘢。即係巡航車會未死嘅，都仲有好多人玩得。係啦。不過而家唔同咗，而家有好多啲街外啲人，我哋入邊冇嘅。自己車友影翻，自己車友同自己影咯。係啊，而家唔係有啲人影完之後擺上網啊，都影得幾靚。哇，爭好遠！如果我哋以前拍嘅拍得多啲，可以年代唔同咗，科技唔同咗，而家個隨時有個拍到嘢，過千萬像素嘅手機影相，以前冇噶嘛，以前要特登揸部相機出嚟影噶嘛。如果我哋嗰時真係拍嘅話，我哋係喺好前嘅事嚟嘅，我哋。係啦。係咯，我哋除咗出車啊，又有去
營火會啊，有船 P 啊，呢個生日就船 P 啦。又放火啊，又煲蠟啊，最重要我哋有幾個係玩音樂嘅，咁啊夾下 band 啊，即係唔係就係會慶燒嘢食，大家嚟到玩個遊戲，又唱下歌啊。因為呢個車會係太過多元化啦，唔會淨係齋出車。唯有出車。唔係咁係 band 先會咁樣。係會係多元化。如果認真啲嘅車會就係嘢手啊、浮啊、潛啊、探啊、檢探啊、零啊、打下人啊、打下交。探險後生啊嘛，後生自然多磨擦噶啦，多磨擦大家會出嚟有，唔會擺喺個心度有咩？你唔好兜啦你。咁你自己揸車咧，有咩覺得係到而家都覺得記住喺度？仍然係 Top Is My Life。揸羊。係啊！有咩怪事、趣事，或者傷心事啊、意外、痛苦，意外多。哇！我要掟翻佢啲相出嚟。打電話出嚟問一聲。試過揸 chopper 嗰時試過。我有啊，真揸下架車冇冧咗咯，冧咗整漏咯嗰時，好耐。即係個叫冧咗整漏仲行？整到已經唔得啦，拖啦，跟住出車嗰時係啊。唔係喎，亦都有啲車隊朋友幫手嘅。我又記得有一單嘢喎。你個仆街行下側邊嗰個冚飛咗出嚟喎，有一次，跟住唔知邊個碌咗落去炒埋車喎。哦，係啊，側邊。係啊，側邊嗰塊冚啊，跟住係啊，跟住後邊嗰架車炒啦，炒落去咯。邊個炒佢係邊個？我唔記得咗。真係。哦，好多人上嚟而家。有冇腳賠翻個嘢俾你啊？好似有啊。真係。點解唔係啊？佢最搞就係咯，佢屌人咯，真係。我揾到個大炮啊！我撚大高潮有。你唔使講答有，我好似估到個答案啦。咁時我都唔記得咗添啫。人哋炮撚大溫水，你睇佢揸住塊嘢喺度，唉，仆街花晒啦！我諗你又話要噴油，又話計數啊！噴油好貴喎。跟住油站入油又有得。入翻你個油缸，你屈交油站。哦，好耐係咁數鳩你先。VN 嗰時揸 VN。你係 cam 咗幾多錢嗰次？多真係有啊！有啊，佢真係有啊！阿姐，佢入寫咗。太滿，因為嗰個 VN 油缸係扭，即係佢唔知點解入多咗啲電油，整翻咗個用嗰啲油啊，啲油啊，用咗個油缸漏咗出嚟，跟住 cam 鳩人，係啦，話要噴嗰隻油缸。cam 咗幾多錢？而家重點。唔知千幾2000蚊咁，好多人，好少人發達啦。阿姐真係慘人，唉，好耐啦，幾日俾啦。阿姐都食咗幾多麵包，其實。我諗應該唔使阿姐做嘢，我諗個油站應該油站咩？油站咩？應該唔會要阿姐咩？係啊，嗰時係啊，咁都冇人。跟住係咪溝咗個阿姐㗎？好似冇事，我哋再嚟講，跟住繼續。仲有咩好玩覺得？太多。蘇師傅啦，你嗰時好撚 friend 啊你哋。同阿蘇師傅即係已故嘅車友。已故嘅車友嗰時都幾好玩嘅，佢又都係好熱衷嘅會員。咩打750 4條？朝天下車嘅，大佬好似嗰個我喺度研究嘅頭咧，係咪用羽毛頭嗰個筒個翹出嚟插落去？煙通最勁係咩？嗰條係會飛出嚟啦，跌撚咗出嚟，係啦，好撚犀利嘅，成支炮彈飛撚咗出嚟，跌落地下，後邊跟住嗰仆街啦。係咪出武器咧？咁犀利嘅？走咗幾耐啊？蘇師傅，我哋諗翻先過10年啦咩？哇，咁撚快㗎！有10年啦，有10年。唉，魔鬼可能記得。有10年。係咯，有。最近今年先啱啱去派完佢係啊，呢條撚樣俾人抄牌添，位黃石。係，每人。呢個撚樣咯，我聽到有警車聲㗎啦，人哋。係啊，佢話唔係，我係抄牌啦，我聽唔到。4張。即係我唔肯定係都冇理由警車聲㗎。呢個擺真係貴咯，真係。一人300，每人320啊，每人。燒埋俾佢啊嘛。係咯。我幫佢找到啊。緊要啦，咁之後又諗住再買咩車啊？暫時冇諗過啦。唔係喎，你寶馬又話啱，乜春又話啱，價你都話啱。私家車又玩過幾個，
私家車唔講我哋呢度，唔理佢私家車，啲有錢人。咁下一部私家車玩咩？而家揸緊咩先？綿羊咯 T-Max 啊嘛，頂級嘅電影。好撚靚啊，拉花又幾靚，即係好普通啫。我會出翻相嘅，我覺得。普通啫。超級靚仔。有咩目標啊？係咯。寶寶馬啊嘛，阿 KGB 嗰隻啊嘛，你話點話？係啦，寶馬啦，我就係咯，但係佢話要揾2萬蚊內嘅喎。唔係呢個問題喎，阿師傅，你着高踭鞋未必到定。係。都得嘅，我都揸到佢高過我啦佢。好似你啲高過我咯，高過我嘅。不過其實我依家都冇乜嘢電單車，好難揸唔到嘅，因為咩類型電單車我都高 wing 咯，我覺得都唔係問題。高 wing 嗰種又唔同我哋嗰種，我哋以前改嗰啲係好難揸，係會飄，但係高我 wing 始終有重。其實如果咁多車嚟講，最難揸就係 VN，即係改過嚟嘅。啊，因為嗰架最難揸。我都揸過嗰部嘢，唔算難。有一次我仲要係落雨出翻嚟行冰九，係咪同我一齊？好耐嗰陣時就上拎媽嗰度食飯，啊，好耐㗎啦。嗰時拎媽仲住喺元朗，元朗嗰個唔知。唔使講地方㗎。元朗啦，跟住點啊？跟住乜揸出嚟，跟住仲要揸住咁重同埋咁難揸嗰部出翻嚟都幾辛苦。對你嚟講長途車嚟。好辛苦。自從我住咗咁耐之後，我已經唔覺得係咩叫長途車啦。香港都冇長途車㗎啦，我夜晚都係嘅。你記得諗到冇地方係出嚟抽車牌、抽啤牌㗎嘛？你抽完之後覺得唔啱，你就跌翻落去咯。唔係我哋，通常嗰啲係阿 B 嚟嘅，即係有啲唔過啦，唔過海啊，唔過海啊！嗰副嘢仲喺邊度啊？冇咗好耐啦。抌咗啦！哇！嗰副嘢真係仲要過埋膠啊！想嚟啫，陣間整副啤牌抽咯，寫深圳啊！而家落個花名叫飛機落。飛機落，隨時預喺飛機。係啊！嗰次係咪有邊次同佢遊下你個仆街走撚咗去啦？後邊跟車尾，話唔知去邊下一站，跟住唔理見咗佢走咗，佢自己仆街。唔係喎，佢同阿毛通常玩到尾，嗰啲就阿毛就係佢唔係嘅而家。係啊，阿毛就一定玩到尾嘅，仲要跟埋你翻屋企咁砌嘅，節目咁樣佢要交人啊嘛，跟埋快喎，交人喎。冇啦，唔使交人啦，係啦，自由啦，依家都自由咗好多。歐根偷嚟啦。使唔使解釋呢句點解俾觀眾？我諗啲觀眾應該會明嘅。歐根偷嚟呢個，我唔明。係咯。你問佢啊，問佢。泰文嚟㗎。泰文嚟嘅。我啲估到係咩嚟？佢喺泰國同一齊。因為有一次係去旅行嚟又係價錢啊嘛。係啦。係啦。歐根就係。即係泰文啊，嗰啲唔好嘅嘢啦。嗰次同佢去，佢喺條街度係咁想問啲女仔咯。我話你仆街俾人打，人點樣係見親啲女都喺度講咯佢。咩反應啊？歐根啦，我會拉開佢嘅通常。我話唔夠打人哋打泰拳嘅大佬。嗰啲一陣中一嚟打。佢真係逐個走去問我，屌侍應又問，屌你老味喺啲掃街嗰啲人真係。即係講唔正遊客當你玩嘅啫。係啊。人哋有仔㗎，嗰啲又唔會咁樣噶嘛，大佬。去過大國，去過台灣，台灣有冇去過啊？台灣冇，台灣冇，台灣唔係去過泰國。泰國一次嘅，同阿家姐話。係啦，幾好玩嘅，又係租車環島遊咯。我哋係咪有冇環島嘅我哋嗰條？冇，芭提雅啫嘛，喺芭提雅大兜去啫嘛。有冇俾人捉例牌啊？咁啊冇例牌喎，冇帶駕駛執照。係冇啦，戇鳩。有翻差館啊？冇啊，多機場俾錢。佢喺我差館門口捉啊，俾人掹咗條車匙啊！淨係喺哇！喂，我唔知嘅，好犀利喎！我走翻轉頭，跟住我問佢，我做乜撚嘢？佢話：屌佢捉鳩我，我走啦開車！我走乜嘢啫？成條掹咗條車匙啊！屌，俾人掹走咗啊，大佬！跟住做呢個動作啦，係啊，佢應該係走咗嚟攔其實停你咯。呢個警察應該佢已經係慣晒個動作㗎啦，已經係時間掹咗車。佢想截我㗎，但我走外線走咯。後尾都係呢個動作就得啦。唔使翻差館啦。要啊，冇啊，都係交啲百零蚊港紙。係啊，圍翻百幾蚊港紙。百幾蚊啊！其實嗰次都係截咗我嘅，咁跟住冇收到告票咁樣，即係冇嘅冇嘅，你直接行入去同佢講，即係好有接俾錢㗎嘛。係啦，但係唔係俾個差佬嘅，
就真係要入去去個差館度交嘅。排隊，交完佢就俾咗條 check 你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知咩事㗎啦？非常之好啊！請到啲咁嘅嘉賓同我哋講啦，啲咁嘅眨下眼就咁鳩幾年啦。咁嘅經驗啊，差唔多20年啦，20年啊，傾下我哋一係請啲嘉賓嚟咧，永遠都講唔完嘅內容。但係奈何咧，我哋嘅時間又到啦。係啦，好多謝呢位嘉賓嚟啊！多謝樂哥。下次出嚟見到啲朋友，唔好再幾個字咁樣講嘅粗口難。唔係佢呢個係打招呼嚟㗎，呢一個係做人哋唔知佢打招呼啊嘛。咁時間都話未見人先聽聽。頭先佢仲話食飯啊，茶餐廳你一入到嚟嗰下，嗰啲人幾驚。唔係依個低係咁食咁呢個係我嘅唔好意思，呢個係我咁多年嘅做人嘅作風嚟嘅。人未到聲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人未到聲先。冇咁齋咯，係啦，冇咁齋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就請另外一位朋友嘅嚟我哋嘅歪鳩你啦。觀眾朋友記得點 like 同埋訂閱，撳埋個鐘仔 follow。好，係啦，多謝晒。好，拜拜。